咁今日大家身處嘅 Startup 咧，其實係浸大首個專為我而設嘅就業校業同埋創業教育中心。咁其實除咗創業之外咧，同學都喺呢度咧展示佢哋嘅創意同埋個人嘅作品展。互識善行慈善基金為不同能力嘅學生同埋青少年去規劃佢哋將來嘅人生，包括學童嘅學習資源啦、家庭嘅軟硬件支援。我哋主要嘅目標係幫佢培訓啦，等佢第日咧出嚟揾工容易啲咯。我係一個啱啱喺 AVA 畢業嘅應屆畢業生，我自己創作一啲嘅玻璃畫啦。我哋係 Empower 啲 SEN 同學仔，透過烘焙去培訓佢哋嘅職場軟技能，非常好食，甜嘅咧又唔係太甜。呢個 iMirror 咧就係我哋團隊創立嘅一個家用嘅視力檢測儀器啦，佢取代咗對眼鏡科驗能嘅 process。會將一啲殘疾人士嘅運動咧就帶入學校，為大家預備一啲特別嘅眼鏡，模仿唔同嘅視力嘅一啲障礙。浸會係充滿一個愛嘅地方，每一個數目都係代表一個機會，去俾佢哋能夠喺呢個職場，能夠喺呢個社會發光發嘅機會。浸大職場生活光記。